爸爸，我想你了，你什麼時候回來呀？呢條視頻我想大家話俾我聽，我究竟係咪一個好爸爸呢？大家好，我係奶爸樂哥，曾經係一個電視新聞主播，仔仔出世之後辭職翻屋企全職湊仔。嗰時候嘅我自認為係個標準嘅奶爸，但係而家我唔知道仲有冇資格咁樣叫。自從仔仔翻幼兒園之後，我有時間開始嘗試直播帶貨。我好幸運，感恩大家嘅信任，同我買嘢嘅人越嚟越多，我哋嘅團隊咧亦都越做越大。但係抖音實在太捲啦，除咗努力根本冇得選擇。我要飛去冰天雪地嘅山東東阿尋找一塊道地嘅好阿膠，要去北京嘅同仁堂直播基地先至有機會換嚟合作，要去香港維特健靈嘅總部為一樽烏絲素討價還價。長期嘅溯源、選品、直播，陪伴屋企人同埋仔仔嘅時間少咗好多。每次三更半夜直播之後翻到屋企，見到仔仔早就已經瞓冧咗，而老婆做咗一日嘢咁攰，仲要操持家務。我喺度懷疑緊自己嘅努力究竟啱唔啱呢？我只能夠把所有陪伴嘅時間濃縮起身，帶住仔仔同埋屋企人去感知呢個世界，去雲南嘅文山睇萬畝荷花，去呼倫貝爾大草原感受風吹草低見牛羊，去北京嘅環球影城圓仔仔嘅變形金剛夢。我用仔仔嘅名義捐獻咗一所鄉村小學嘅圖書館，希望俾佢更好嘅榜樣。只要我喺屋企，都會晚晚同仔仔講繪本。我知道未來自己會越嚟越忙嘅，要賺錢養家啦，有團隊嘅開銷啦，更加唔能夠辜負粉絲嘅信任。但仔仔越嚟越大，更加需要父親嘅言傳身教。雖然陪伴變少咗，不過我希望仔仔可以見到一個努力工作、有擔當嘅爸爸，即使唔再係奶爸，都依然係佢嘅驕傲。